到佢3個人嚟到呢度啊嘛，跟住入到去傾偈啦，傾完偈之後突然間嗰其中一個咧就其實對啲翡翠咧就好有興趣，跟住見到佢話從來冇見過後邊嗰啲樹塊咗，佢冇見過，佢跟住問我係咩，跟住再上網查，即刻就唔得啦！我見到個好靚，我真係要買，我一定要買，就即刻買，即刻話唔使講啦，直頭連介紹都冇介紹，結緣咗啦，結緣即刻就買咗，結緣係。跟住最另外一個佢嘅同事先好笑，佢哋覺得好奇怪，佢哋話本來已經好攰㗎啦，好辛苦㗎啦，但係點知嚟完之後咧，佢喺呢度傾完偈一陣咧，個人充晒電咁樣翻去走嗰時咧，係好 hyper 咁走㗎，唔係嗰啲冇晒電嗰啲走㗎。最抵死咧，女仔第一次見，走嚟買咗一條手串，買咗手串翡翠手串，買完之後咧一落樓下，佢媽打俾佢，原來佢申請入台證咧一路都唔得，一買完呢個1分鐘之後落到去樓下，有冇咁靚啊？係冇誇張啊！佢簡直話我俾個見證你，我俾個見證你，好笑嗰成件事，好似有洗腦到人哋。唔係啊，唔係呢個唔係琴日發生嘅事。佢話。佢一路都唔得，一路都棘住，個能量就突然之間唔知點解買完之後，佢話落到去咧，佢媽打俾佢話唔知點解，喂得咗。人生都有啲棘啊，其實有棘咩？幫到我啊！翡翠幫到你，你有咩棘？但係我未有錢咯，但係我缺錢就有啲棘喎。你唔會啊，你有錢嘅，我覺得。缺錢就有啲棘。你完全唔會冇錢嘅，我覺得。你睇個面相係咪？你嚟緊呢個都係一個叫做有運氣嘅人。得閒就揾師傅睇下，係咪？你可以揾我幫你睇下。係嚴師傅啊。係，我幫你睇下，咁咪可以睇下呢個運嘅都得嘅。流年都有嘅，其實都有喎。點解咧？係咁啊，邊嚟講？邊門邊派要講清楚。嗰個即係呃你風水佬呃你10年費。係啦，我就唔會呃你嘅，原因就係嗰個係上咗去一個叫做世界嘅世博標準嘅，連哈佛都係呢個課程嘅。係今次呃人嗰啲嘢。係咪啊？書嘅有晒所有嘢嘅，但係爭好遠嘅。嗰個幾好嘅。你算咗自己未啊？算咗嘅，非常準嘅。即係點解有冇貴人啊？上面貴人定下邊嘅人幫唔幫到手啊？唔跳皮啊？曳唔曳啊？你係咪冇貴人啊？呢個問題我哋再使唔使對你好少少？你應該要對我好少少嘅。我咪最近太惡劣咯。你完全係唔 OK 嘅，你完全啊！我唔幫我算，我哋唔好。唔係我咧就唔係我就好包容嘅，我原諒人嘅，我包容嘅，我包容呢個。